限定百變小櫻金屬收藏書籤第二彈返嚟啦！同第一彈一樣，都係非常之有質感嘅，每一個款式都非常之好睇，亦都好可愛噶。今期我最中意嘅嬲爆爆款式，勁得意啊！仲有漫畫原畫風都非常之好睇啊！中意小可愛嘅就唔好錯過呢款基路仔同雪比嘅單人，當然仲有我哋嘅男神同埋小櫻佢哋嘅一般款式都非常之好睇喎。除此之外，你一齊望下有啲乜嘢唔同嘅款式喺度啦，每一款都好好睇噶。你望下佢哋每一個個表情，全部都好鬼正啊！真係。咁當然啦，唔少得就係上次我哋非常之受歡迎嘅龍仔款。龍仔款每一款都係非常之 QQ 嘅。咁獎賞有啲咩呢？就係有我哋嘅阿卡力厚牌牌，係我哋 Clam 嘅系列。除此之外，仲有佢啊，係我哋嘅陶瓷磁石貼。咁呢就有我哋嘅小芝同埋啱啱嘅君尋。咁呢佢係非常之厚，質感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最後當然唔少得我哋嘅卡寶啦。咁我哋卡寶呢，今次總共有3款嘅，呢度俾住2款大家睇住先。玩法係點樣呢？抽到100分同埋75分郵票就可以加一抽，抽到60分郵票就可以有獎賞。卡寶呢就係隨機出嘅。